PP 嘅都能入去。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同大家講嘅故事係係電塔上的空中英雄。電塔上的英雄。係啦，咁咧呢本書咧就係講咧我哋幫我哋維修電塔嗰啲工人嘅喎。咁呢本書裏邊咧有介紹好多㗎，佢咧包括有介紹呢個電塔裏邊嘅結構啦。嗱，而家呢度咧首先咧就係講緊喎，有好多工作人員咧就喺個電塔下邊嗰度咧就喺度準備緊好多功夫。佢哋揸咗架車嚟啦，開咗個閘，準備去呢個電塔上面喎。上邊係㗎，佢上嗰個電塔嘅上面維修啦。咁咧呢本書咧仲有介紹佢哋有好多嘅工具，好多嘅 tools 喎。咁包括咧有好多呢啲嘅安全繩啦，有好多手工具啦，有一啲個人嘅保護裝備啦、安全帽啦，有啲袋啦。咁我哋就係我哋 hold 住晒所有嘅嗰啲工具喺個身上面。咁呢本書亦都可以打開嘅喎，大家睇下係嘛？裏邊咧佢亦都有介紹咧呢一本書呢個電塔上面咧有啲乜嘢嘅設備喺上面，有啲咩用途啦。咁令到我哋咧就可以更加認識到我哋平時喺周邊嘅嗰啲電塔有啲咩安全嘅嘢啦，危險會有咩發生咁樣嘅。好啦，咁呢度咧就講到喎，呢個工人咧上去嘅時候咧需要有好多安全嘅設備嘅喎，帶咗好多安全嘅設備，包括有一條救生繩圈住呢一個嘅電塔嘅嗰個主幹啦，跟住就要扣住一下一下咁樣扣上去，跟住就爬上去做維修，孭住好多好重嘅工具，亦都有好多安全嘅設備。好啦，跟住佢哋開始爬上，哎呀，你睇下佢爬咗上去之後，下邊啲人咁細粒，係咪真係好高啊個電塔？所以要好小心。你睇下啲人都擘大口好驚，哇！好恐怖啊，咁高嘅。跟住咧，之後爬咗上去之後有啲咩喺度啊？睇。雀仔。係啊，真係代表咩啊？好高㗎啦已經，所以咧就要有好多安全嘅設備去保護住啲工人咯。咁咧呢啲電塔上面咧，因為帶有電嘅，咁然之後佢哋就要戴一啲叫做絕緣嘅手套啦，有一啲呢啲陶瓷碟係愛嚟防止佢咧觸電嘅，跟住唔係捉住啊，係觸電，即係字咁樣啊，你明唔明啊？係嘅，咁呢個咧就要有啲安全繩保護住佢啦。佢落咗一個車落去咧，愛嚟前後褪去做維修嘅。咁原來咧，佢哋今日咧所要維修嘅就係呢一個叫做指震器，就係係啦，佢防止咧好大風嘅時候咧，條電纜咧，哎呀，嗰條電纜咧喺度震，咁咧就會搖鬆咗或者整爛啲嘢。咁呢個就係佢哋走上去換呢個嘢。咁跟住咧，你睇下啲插圖好靚嘅喎，佢哋睇到喺個空中上面有啲電纜。原來啲工人就爬咗上面做維修，然之後你睇下佢喺度做緊維修，點知線手跌咗落嚟，跟住佢啲朋友都好擔心，你有冇事啊？跟住跌咗真係跌咗落嚟啊！好彩有安全繩保護住佢，跟住佢安全爬翻落嚟，亦都維修好嗰個指震器。咗喎。係啊，但係佢有一隻手捉住咯，同埋有條安全繩咯，你見唔見到啊？呢條係咪？所以就保護住佢啦。然之後佢哋完成維修之後咧，就落翻地面維修好呢個電塔。然之後咧，啲人亦都有燈可以用啦。全靠佢哋幫手維修呢一啲電塔，我哋先至有咁夜晚唔使黑掹掹咯。好啦，我哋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呢本書就係咩？呢本書就係